my Wingman 10. I'm back for game for video 啦，而家。好啦，預備出發啦，今日就係第一次出發去吹比賽啦，第一次先係，所以今日就而家7:55，差唔多8點，啱啱7:42先起咗身。好啦，我而家準備執好嘢，同埋我會搽洗面先，然後我就搞掂埋我自己啲嘅嘢，就出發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就轉頭見啦，拜拜。What's up guys？ 而家就執好啲嘢啦，嗱，你咧？所以今日大家執好咗呢個行李。嗱，尋日呢個咧就嗰個會派俾我哋，所以就用呢個行李嚟擺。但係呢個咧我就留低，然後我就帶埋呢個背囊。好啦，所以今日我而家都係用我個 iPhone 嚟影拍片，所以嗰個 mini camera 我唔帶，因為唔係好重要嘅嘢就唔好帶咯，所以我就帶我自己電話嚟影咯。好啦，咁我就換埋衫再見啦。好啦，今次我而家食完嘢同埋刷完牙同埋食完早餐啦。頭先啱啱大約10點鐘嗰陣就食咗午餐，係因為轉頭12點就要搭地鐵，唔係搭車去深圳，所以今日咧我就準備去換衫。好啦，3、2、1，好啦，幾有型咧，紫色嘅。嗱，呢個就係香港嘅全殘障嘅運動會嘅全國運動會嘅件衫。陣間我着埋呢件褸，所以嗱，我掛好條頸鏈啊嘛，唔係掛好佢個鏈。好啦，咁我着埋件褸就預備出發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預備出發去車站先，然後我哋就搭架車去一個深圳北，然後我哋就去到嗰個酒店噶啦。好啦，我哋事不宜遲，我哋3、2、1，我哋開始出發。好，去到見啦，拜拜。最可惜早咗啦喺度，所以今日我就坐喺呢度等佢哋嗰啲隊友出現，所以而家都等緊程，而家都11點啦，我哋12點先集合，所以我就等佢哋過嚟先啦。好啦，拜拜。好啦，我而家集合咗，今日我哋就準備出發先。好，之後見。After all this time好啦，嗱，而家有啲大家都係會食呢啲，然後我就帶埋橙汁。今日就食啲少少嘢先，今日就食埋下午茶，我就食埋晚餐就再見啦。好 ，sign out 嗱咧，我個人都會食呢個，跟住我會撈翻啲汁出嚟。好，我而家食先啦。我而家翻到嚟酒店啦，跟住我哋轉頭睇下個安排先。而家俾你睇下呢間房間幾大，對面嗰邊仲有廁所，有浴缸，企喺度沖涼都冇所謂。係個廁所，但係啱啱未開燈，所以好黑。好啦，
我俾你睇。嗱，嚟啦！我而家喺呢個酒店，跟住，然後俾你哋睇我瞓邊先。嗱，呢度就我瞓，隔離就我隊友，所以我就轉頭有咩消息我就再發過。好，拜拜。好啦，嗱，我而家再去食飯先，咁我轉頭食完飯先再影個。頭先啱啱都沖完涼先至，我着翻呢件衫。好啦，咁我落去先啦，咁我就轉頭再見。喂，好啦，我食完嘢啦。嗱，我而家咧，而家都7點半啦。嗱，我休息多一陣，我就差唔多瞓覺啦。我準備第二日，但係第二日咧要好早起身咯。只不過其他人未，只不過係我啦，先要早啲起身。所以咧，而且我今日食嘢嗰陣都搞到咁樣，所以我就要做翻啲唔好飲揀擇食嗰啲嘢。好啦，嗱，而家瞓覺先啦，咁我就聽朝頭早過去見。好，signing off，peace，然後聽日見。好，冇事。